係直接 boss 係嘛？點直接 boss 啫？你又波士咧？唔係直接 boss 啊？冇直接 boss。我敲你的。圣佑树。打斷好了。我輕輕地交到出晒嘅咯喎，呢啲波。乜閪都冇得交，係咁啦。你閪你，俾你哋打係嘅。全力以赴。你打。打斷好了。其他嘢打鳩晒咯。天錘好了，灰烬好了。係啊。點解唔帶 boss 咧？我覺得。我都唔知點解唔帶 boss。你係控唔到點帶 boss 啫？準備吐息。準備 AOE 好了。我敲你的。打斷好了。聖佑好了。圣佑树，全力以赴。打斷好了。準備吐息，拋開人群。復仇之盾好了。天錘好了，灰烬好了。準備吐息。打斷好了。準備 AOE。全力以赴。打斷好了。敲鐘好了。又開電話。天錘好了，灰烬好了。我敲你的。圣佑好了，打斷好了，全力以赴。準備 AOE。咩啱啱嗰場唔記得睇下支閪沖涼戰，咁咪而家睇咯，呢場睇咯。超肥啫！又鳩又柒又話交爆發先打多少少。屌你老母2.7啱啱。有隻閪佬唔收血咯，佢冇三目標。遠程都係差啲。我屌呢個收血啊！仲唔係要收血？三目標啊，人哋要打。田生唔係最憎收血嘅咩？田生最憎收其血。實最好就係你喺手又一波，你喺手又一波就最啱啦。但係你要分兩波。係啊，你個尾你又分兩波，家產又一波。注意腳你哋又下。控唔到，唉，使閪控㗎，又呢樣又嗰樣。唔使控㗎，係啊，直接爆發直接爆死打爆佢。發。注意腳下。你拉一打嗰隻架空，等於直接爆發壓死佢。直接爆發壓死㗎，天錘好了，灰烬你咁樣仲閪煩。無敵無敵。我注意腳又覺得下。好煩啊！你老母你啲爆發都唔閪使計時嘅，家產講閪嘅。啱啱戰士我都唔覺得煩。你冇你都冇爆發時間嘅，你唔間全力以赴多人。。自律好了。啱我啱我個草壓落嚟壓死佢喎。有奧法喺度，肯定可以7隻㗎。天錘好了，自律好了，灰烬好了，聖佑好了。又打電話啦。打電話咪啱。全力以赴。你閪用係一隻打電話。你閪都要幾多隻？總之係得打電話好。我壓死佢啦！
隊長 AOE 就靠你哋打啦。推進好了，天錘好了。啊，等我上隻賊，你有冇去打時光攞個一件撳下先，舒服下先，爽到閪咁。全力以赴。均码好了，操中好了。等陣，就係我等等陣。我敲等你的。乜柒啫？等等閪啊！你老母邊有得等嘅啫？我冇見到，追殺啦，點得？冇啊，又唔等，乜柒都冇啊。冇就輕輕交個小爆發，我都係交個小爆發，交個速，只有速可以交。全力以赴。好，差啲俾你射死。唔係幻象嚟嘅咩？天錘好了，灰烬好了。有咩閪用啊？均码好了。一齊行定係點？行下前少少吧，可以。殺5、4、2、1。中啦！反正我冇入戰。反正我冇入戰。完美喎，平時總會有一個人係要犧牲嘅。我敲你的。你一個閃現上去就實賺跳死。我又唔係話我話平時總會有一個人要犧牲喺後邊。圖騰快打。你閃現上去開咗怪先至會。注意腳下。話明一齊行啊嘛，我點會做啲咁嘅事咧？我唉，唔知。人哋用腳，你又唔用，但係均码好了。邊個？地都天錘好了，灰烬好我唔了。係自己目咗。標是你。無敵好了，圖騰快打。制裁之錘。快啲帶過去，等我個速可以炸喎，唔係要打好耐啊！炸到未啊？未炸落嚟，炸落嚟。鬧咗嗰幾百萬。啊，炸到啦！操中好了。全力以赴好了，灰烬好了。我敲你的。图腾快打。全力以赴。制裁好了，注意脚下。最後要中一次。冇啊！目標是你，圖騰快打。你宣，快啲宣！注意腳下。自由祝福。全力以赴。好閪再有自由啫，唔家產。均碼好了。你個後跳死嘅。好了。你老母緊要嘛，啱啱。自由好。快啲，仲有2秒要 AOE 啦。注意腳下。有料啦。邊邊啊？肥仔嗰邊。邊邊？試血喺嗰邊啲啊！試血喎。有冇試都行肥仔嗰邊。咁你係加埋橋上一波定係呢度啊？
全部拉夠晒，全部拉鳩晒咯。行到過去啊，等佢過嚟先。我敲你的，全力以赴。快打断！係過到嚟啦。均码好了，打断好了，全力以赴。天锤好了，灰烬好了，咪啲波開咯，拉埋佢上嚟咯。呢邊。下個版本可以玩盜賊。呢個版本都要玩㗎，嚟馬好閪打梗係得。可以玩啦，狂徒你咩登頂嘅又。即係點啊？呢度開始拉埋橋下個波啊！係啊，盜賊都係版本沒玩先勁。係嗰啲廢閪。你都 CD 好啦，你而家唔開幾時開啫？咁咪而家開咯，拉埋橋下喎。歪就係啦，直接。知啊，之後都可以閪埋啦，急到閪咁。注意腳下！睇頭。係啊，圣佑树，俾人暈咗。均码好了，木之光，屌你老味，真係你 T 都要俾人暈㗎。真佢點會俾人暈咧？有冰封之人真係㗎，閪嚟㗎。冰封之人解唔到喎。梗係解到㗎。你同一個玩 DKT 嘅人講呢啲，咪即係俾打面嘅意思。真係解唔到喎，俾乜柒嘢都唔俾就。你係昏迷啊，絕對解得到。佢噴咗個閪嘢解唔到。噴嗰個啊，噴嗰個你可以6巴啊嘛。衝入去，衝冇啊，入去，位以為唔中㗎。衝！你係叻閪，點解我死嘅咧？問題係因為佢暈低咗，均码好了，佢暈低咗佢打你小啦。钟好了，你係咩尋一尋到 OT 嘅會？因為我俾人控鳩咗咯，都講幾多百。唔係佢俾人噴頭啊，噴我喺頭獵人啲仇恨唔係應該高過我嘅咩？圣佑好了，佢啲仇恨全部轉晒我度全力以㗎。赴。快跑！天锤好了，灰烬好了，快躲开！均码阳光好了，我屌你乜放到個勾度落標嚟？快跑！敲钟好了，閪個水。你啦，咁快死咗啦，全力以赴。死太快。天锤已經好了，灰慢烬好了，啦。快跑！哦，我敲你的，唉，我係煩，啲水太多。均码好了，向後拉少少。快跑！誒，黑戒律用一件紅咁啊，威強。你咩嘢？咪試下咯。快躲開！一件雲唔可以奶㗎，淨黑係得戒律唔係 DBS 奶嘅。嚟㗎，黑戒律唔係奶嚟㗎，你可以試下㗎。我暗木望啊嘛，戒律佢都已經當係奶㗎啦。我望過啦，傻閪黑戒律啲技能。全力以咁赴。你老味賴死晒朋友啊！可以。佢唔係拉嚟我打話佢嗰個傷係 DPS 嘅咩嚟㗎咯？我奶殺都睇過啦，都係 DPS 嚟嘅。唔係咁黑戒律事實係奶可以，但係
即係佢輸出係奶，不過佢放嗰啲技能就奶唔起人嗰啲嚟嘅咯。係即係係咯，我意思即係因為佢係輸出轉奶係啊，啊嘛佢輸。出轉奶冇。葉少諗呢樣嘢冇錯，我都諗過，我都望過，但係我望嗰啲技能就知閪晒。你老母佢唔想救贖，咁你玩隻閪啊？係啊，佢冇救贖㗎。都話咗佢嗰個淨係輸出㗎咯，佢冇一丁點嘅奶嘅喺入邊嘅。放個藥都唔大係陸你都要上救贖㗎，家產唔上救贖，齋打輸出有個閪屌用啊！所以就除咗自己之後，啲隊友死閪晒㗎。我都塞個藥入去啦。冇嘅，睇過啦已經。唔加㗎。我奶晒睇過啦嘛，因為佢一個奶嘅技能都唔放落去嘅，全部都係傷害輸出嚟嘅。自由祝福，有個屌用啊！我敲你的。军马好了。自由以赴。喂，打快啲啊！好威快啊！我打得。電話響啊！好係靚咁就。你阿媽閪打到最後，你老母都讀唔出技能，你已經衰到閪嘅。趁電話響啊！打死晒怪佢。军马好了，好了。操中好了。我區。區咗。我敲好了。我區咗啦，我都話我可以區快㗎。打斷。冇斷啊！冇斷啊！呢個我冇斷啊！全力以赴。OT 啊！有隻 OT 啊！打斷好了。又話獵人冇 OT 嘅。要拉埋嗰邊嗰啲喎。佢清咗上邊㗎咯佢跳咗嗰一隻啊嘛。正面，無敵好了。冇三目標啊，喺度轉位。屌你啦！你係唔夠嘛？好似呃柒你咁，你試下唔拉啦。打斷好了。你跳咗一隻就要補一波，呢度至少。收肉好了。你啱啱上邊嗰度你只係拉咗一波，咪因為啱啱嗰度拉兩波，左右都拉晒咪得。你有進度睇嘛？而家先94。趁我冇轉佢係拉唔96係多。啊！打埋呢只咪96咯，如果你唔拉邊有96啊？啱啱好啦未？你老味趁我冇轉取係拉唔係多，切到係。有我咪啦。話你要拉埋咯，要拉一波咯，可能唔係好夠添。終於拆出嚟啦個幻象，全力以赴。咩幻象啊？正面。死亡相凍啊！正面。哦，個附魔啊嘛。個附魔幻象。打斷好了。其實佢呢個一件宏都幾係正嘅，你阿媽連幾多個敵人都幫你監控埋，全力以赴。回現場按拉嘅。第時佢咁閪晒啲插件啊，都係要靠佢㗎啦，真係。
咁閪晒插片啊！睇下得翻幾多人玩啊？冚家產衰過懷舊多翻啲老闆，多翻啲懷舊服老闆玩啦。咁閪隻插片就要靠佢嘅。真係又到執啦，多技能撳冚家產有閪辦法唔教佢啊！笑閪死咗。又到呢間商場揾錢嘅時候。你老母我而家有成2個插件嚟監控住我應該撳咩技能㗎喎？你老母佢冇閪咗呢啲插件，我知閪撳咩技能？ 5、全力以赴，3、2。特別打咁閪多隻職業冚家產，我你一手快兩隻咁就話咁閪到有肌肉記憶啫。打斷好了，天錘好了，推進好了。注意脚改啦，太閪多技能啦，確實。佢主要係輸出循環，輸出嘅循環太閪多，太閪複雜。係啊，咪就係咯。你啲後生仔覺得複雜。咁咪真係改嘅。我覺得你就算後生仔啊，冚家產你咁閪多隻職業要玩嘅話，都搞唔掂啦，係嘛？都記唔住啦。咪走去玩晒 T 咯。你咁柒多，係我閪柒多。然之後所以我係只玩一個咯，唔使記咯。好，打斷好了，天錘只玩一個好好了，閪悶嘅，講真。係啊，你玩一個好閪悶嘅咧又。快集合，好似係肥仔哥咁，唔家產一個號打你阿媽50幾場，咁有乜意義？真係一個打50幾場，你個閪人唔悶啊怪！肥仔哥好勤力㗎真係，淨係玩我好打你阿媽50幾場喎，你諗下。同我哋邊個打都係嘅程界劇。消耗晒啲熱情嘅阿星。係啊。所以佢而家唔上啦。佢而家都 A 啦，好多人都 A。都鐵手。你老母你，如果係一隻號嘅話，講句唔好聽啊，你打幾多個星期啊？你尾一個月乜柒都畢業啦！一個月你一隻號都冇畢業，你扮咩嘢啫？全力以赴好了。你尾如果你齋打一隻號一個月唔畢業啊，真係冇乜可能性嘅真係，除非你唔閪打嘅啫。好似阿七爺嗰啲咁，更加唔想。你畢咩業啫，掂生？你打極都唔出嘅，打團盤。我話一個月畢業個牧師號，你畢咩業啊？屌你老味，你咁講喎，唔家產我買多隻號。咁關咩事啫？你落去都係隻 DK 落單啫嘛，你啲嘢冇出，你畢咩業啊？復仇之盾好了，我嘅畢業嘅意思係基本上裝等畢業，唔係一定要嗰啲裝備畢業。咁肯定要有裝備先畢業，裝備有夠用。要嘅你求其着上去就叫畢業啊？唔通你畢業肯定係叫畢業裝先至畢業㗎？嚇！你擺滿有夠用啊嗰身。即係我意思係，例如你啱啱版本一開嘅時候，基本上12層都限晒啦，咁你都打到冇嘢好打啦，咁仲唔叫畢業啊？仲使咩要咩裝備啫？如果12層啊冇難度嘅，咁你着乜柒都畢到業㗎啦。我講版本開始嗰時啊，咁你都係第3個星期就限晒㗎啦，最遲。咁咪咯，咁咪就係話咯，我意思咪就係咁嘅意思咯。咁你第2、3個星期基本上你乜嘢裝備都限晒㗎啦。魔獸世界畢業肯定係計裝備畢業㗎嘛，邊有計打咗幾多？你裝備畢業，你又唔係打嗰啲咁嘅嘢。反正我覺得畢業就畢業，你唔好理。玩到冇嘢好玩就畢業㗎啦，我覺得。係啊，玩到冇嘢好玩畢業㗎啦，我話畢業。你老母要原本都未裝畢備畢業，話唔家產有啲好似我呢啲咪黑嘅，你老母3、4個月都攞唔到嗰件閪嘢㗎，咁啊即係唔使畢業啦。佢而家咪換咯，所以俾你。佢而家咪所以俾你換咯。咁咪所以咪就係話你要裝備畢業就冇得講嘅，只可以講係玩到冇嘢好玩就畢業㗎啦，對於我嚟講。但係裝備畢業我真係1個月就畢業咗喎。快分散，你有啲人係歐王，有啲人啊唔係歐王，先係有得自己玩好講嘅。啦，屌！其實我講我今個賽季真係唔算歐㗎，我第2次落 M 先齊晒，第1次落都冇。有屎運。對於我嚟講就係玩到冇嘢好玩就畢業㗎啦，劇情啊剩啊全部都做閪晒啦，該攞嘅成就攞晒啦，大米又打完啦，咁啊佢唔畢業。暗影教我當時係冇畢業到㗎，我打到最後都冇安道恩隻戒指㗎。天錘好了，推進好了。
敲你的。我從來都未有試過有一隻號可以裝備不完嘅，反正我從來都唔強求呢一係嘢上。我打到最後都冇安道恩嘅戒指啊！我有啊，安道恩嗰隻戒指 H 嘅 H 算閪嘢啊咁樣，肯定唔計㗎啦 H 嗰啲。咁咪所以咪就係有就得咯，你閪佢。得㗎，我啊唔閪咁冇咁乜嘢嘅，一定要 M 咁閪講究，一定要 M 嗰隻先算嘅。有就得㗎啦。快跑！快分散！好似你嗰啲 H 紙拋嗰啲，我晨早就有啦，咁點啊？第二個 CD 就有啦。是老樹，全力以赴。睇頭睇頭睇頭，嗰個天錘好了，推進好了，打斷好了。我屌！快跑！自律好了。最閪衰開歌，哇！加係咗10閪死我！